可以講下咁樣。係，其實就係你如果譬如呢個攞波啦，你對你係呢個人嘅話，你就對佢。如果你係呢個人嘅話，你 mark 緊呢個㗎嘛，咁你就要一步嚟到呢度，一步嚟呢度，即係你要企呢兩個中間。佢嘅同時咧，都望住呢度，你就揾一個位咧，你就係兩個都望。係啦，咁但係如果你係 weak side，呢邊係 strong side。如果你係 weak side 嘅話，你就唔使企呢個位啦，你要企收入嚟。但係你要知你大個人大個。你都要望到你嗰隻。係啊，就咁。進攻嘅話，我哋做 triangle 比較簡單啲，係咪？好啊，我係一個共鳴，手命。triangle 我哋就係咁大概優就係咁樣企嘅，咁個波就喺中間嘅。你應該係呢四隻嘅。係你應該呢四個企嗰隻。咁只要個中間，你記得一定係出邊呢個中間傳去邊嘅話咧，個波傳嚟呢邊嘅話咧，咁我哋就要一個反方向嘅旋轉，呢個就會過嚟呢度。中間呢度會升上嚟呢度。如果你 weak side 要 cut 翻嚟 high post，如此類推。只要個波係由中間呢度傳去另一邊咧，譬如翻返嚟呢度啦，葫蘆頂傳。如果葫蘆頂傳，譬如調翻轉葫蘆頂傳去左邊咧，咁呢邊就係又係雙馬線，即係雙方向啦。中間嗰個上翻嚟啫嘛，原本企呢個就過喺呢邊。係。呢個就 cut 入。佢應該話你如果喺你只要係呢兩隻，你只要望到個波喺邊去咗第二邊。跟住你就見到有人走緊，你就 cut 翻呢三個 spot 嘅冇嗰個位嘅嗰個 spot。上面大家提大家，因為係啊。同埋你哋望下你哋個 match up 咧，揾到空位咧就少咗個人嘅。咁如果底線方咧？唔係應該要講講，如果係依個人嗰陣咧，其實試下望下 low post 先，跟住再望 high post，先最尾先揾依個。係，因為依個係進攻機會，依個進攻機會，依個就係冇進攻機會再嚟。咁底線幫我哋做一個，就係做under 你就放喺企呢個位，呢個位，呢個就係 help 波，第四波永遠都係企住呢個位就得啦。咁我哋後面咧呢三個咧我哋自己識做，呢個就係呢邊就 pick，呢個 pick，跟住呢個穿嚟，呢個上嚟。咁但係你就企喺度 help 波，即係如果我哋個波傳唔到出嚟咧，你就要出彈，其實呢邊開波你係彈嚟嘅，即係總之就喺外面呢度準備接波我哋 help 波。咁但係如果我哋五個，我哋講咩？其實因為講咩先？我成日都喺呢度。波晒呢度。咁依家頭嘅選咧就係呢個係咁樣嘅，出嚟。咁呢個就會出你個波呢度。咁中間俾人劈咧就會彈出嚟，等佢射波。係。咁呢個就走咗啦。咁呢個上咗嚟啦。咁佢再幫呢個劈。係。咁呢個落咗去啦。呢個就上翻嚟。呢個籃底度，咁其實係咁個波如果起始咧，其實有幾個嘅。起始就一係就，譬如我喺呢邊打波上嚟啦，個波傳中間，咁我哋兩邊都要一齊去幫呢個劈。咁呢個劈完之後咧，咁呢個兜出嚟啦。咁如果個波嘥喺呢邊嘅話咧，個波嘥呢邊都係照做嘅。但係如果你睇個波嘥通常呢邊俾咧，咁就係攻呢邊先嘅。咁呢個就出嚟撲入去。咁劈完嗰個咧就會兜翻出嚟個波。咁如果中間嗰個咧，就大波過嚟 hands off 上兩個禮拜日。咁呢兩邊咧就睇情況啦，即係呢個係咪就可以睇翻上？我咧，我一開波可能阿 Robert cut 我波啦，我就走。咁如果你係呢隻咧，你就兜 motion。係啦。咁樣 shift 上。係啦。我哋做一次。係咯，我做一次呢個，因為踩過你應該記得。咁我就攞波做一次啦，而家。邊線四，阿希啊，現場線係啦。cut 走晒啊！我係 live cut。新朋友坐低先，因為佢拍緊片。
坐凳啦，唔使咁辛苦啊，好攰啊！一係就坐地下，你咁樣踎啊，腳臂都似。邊線？白色，白色。底線。講你都做到嘅，所以你大嘅睇下你而家做。因為冇學過啫，佢哋開頭都係咁噶，你放心。好啊，打而家都係咁嘅，放心啦。入咗啊！入咗。
位有啊，白色啲位有啊，係膠。睇下我哋個 approach 係想做。哇！